大家好啊！我同你講下還原呢個3×3呢，最基本同埋最開始嘅步驟啊。第一就係做呢個一朵花咁樣，呢黃色嘅心啦，個白心向下，呢四邊就係兩個顏色嘅白色係向上咁樣，咁好似朵花咁啊，小花。咁我開始做咯喎，咁我哋就去揾白色啊，呢個白色咯，呢個白色咁呢度咁樣拱，唔係個黃心向上係，咁呢個白色咧轉咁樣轉過呢邊，唔係喎，睇下先嗱，呢度都有個白色喎，咁我咁樣轉上嚟咧，第有個白色啦，跟住呢度有個白色，呢度有個白色轉上嚟，咁啊兩個啦。跟住呢一個白色咧，擺喺側邊呢度，跟住轉上嚟，咁啊三個白色，仲有呢個，我4個白色，咁咧，咁啊做咗一朵花啦，白色嘅小花。跟住第二步咧，就做白色嘅十字就係咁啦。個十字就係話呢個轉過去呢邊，轉過去呢邊，咁樣。個白色冚唪唥向翻呢個白色嘅心度，咁啊轉過去，咁我哋教你點樣做白色十字啊。咁嗱呢個紅色啊嘛，咁啊將佢揾到個紅色嘅心，紅心哦，揾到之後就轉去下邊，下邊係白色嘅，跟住呢個咧個藍色就揾到個藍色心。咁咧呢度轉過嚟，咁就係向下邊。呢個橙色揾翻個橙色心，轉過去。呢個綠色揾綠色嘅心，就喺呢度咁樣轉過去，咁就會呢個白色，呢啲小白色即係變咗係呢一個白色嘅十字啦，咁啊，但係呢度跌咗呢粒嘢唔見咗啊！咁呢個就係個心咧，係黐住個顏色一樣嘅紅心同埋紅邊啊，黐呢個藍咁啦，好似呢個橙啊，啊呢個橙啦，呢個綠啦，紅啦，呢度藍啦，咁就有個十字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